大家好，我哋係最聚食無雙，我係超人，我係舒克，我哋依家喺呢個海珠區嘅漁翁路呢度。今日我哋嚟帶你食個靚雞，哇，靚雞點靚法啊？喺無花果林入邊長大嘅，走地雞係咪？即刻去試試，即刻帶我試一試。行。哇！啱啱老細咧就我哋同嗌老細話上啲招牌菜俾我哋，話黑虎蝦，虎蝦，係然後呢個係青口，同埋呢個無花果雞嘅，係呢個招牌菜。係。呢一度嘅特色就係葡萄酒同唔同食材嘅配搭， OK 配餐幾好飲啊！呢個大家過嚟食嘢咧，就記得就食呢個雞，食海鮮咧就可以點翻半款葡萄酒，搭配翻喺呢度嘅呢個主流食法嚟嘅。哇！依家水滾啦，嗱，呢一個就係用新鮮無花果加雞殼做湯底嘅鍋底啊！打開個即刻就聞到新鮮無花果嗰啲清好香香。然後呢個雞咧，就我哋喺無花果農場放養啊，200-300日夠新鮮湯嘅，所以結實有咬口有雞味，雞皮都爽脆嘅，唔好怕肥啊！我見到已經係起晒啲雞片噶咯。係啊，冇錯啊，啖啖肉唔使甩骨㗎。呢個話我哋通常要蒸幾耐嘅？一般啊，分零鐘啦。分零鐘 OK。係啊話睇啲雞肉咧都好嫩嘅喎。係啊，好爽口啊，試試啦。就蒸。我想問下你話點解會叫貨佬嘅？其實貨佬咧，因為原嚟係我哋咧就係做進口食材同埋葡萄酒嘅零售哇！為主進口食材。咁啊，廣東地區咧叫一啲有靚貨嘅人咧就叫做貨佬咁樣樣。貨佬。咁我哋啊當時啊即係都自詡係貨佬咁樣樣啦。咁啊到後邊咧就好多食客都話啲嘢唔錯啦，但係翻去唔係好識整。咁喂，你不如整埋啦咁樣，咁樣先至攞埋個餐牌做餐咁樣咯。咁啊，然後桑拿嘅做法其實對食材要求係最高嘅。最新鮮嘅係咪？咁啊，基本上佢係冇修飾嘅空間，係食材差啲你即刻就食得出。係。所以咧呢一個係即係好容易就判斷到食材嘅質素嘅嚇。OK。大家一陣間都可以試試。嚟啦，起翻啦！你起翻試一試呢個無花果雞先。係啦，食無花果長大嘅雞啊！呢個咧我哋首先第一啖啦，睇下，我哋先試一試原汁原味，唔甜豉油。哇！我就係呢個雞咧入口食得出，好鮮甜，而且係有的確係有淡淡嘅嗰種無花果嘅，有少少奶香嘅味道，食落去啱啱好。哇！果然唔錯，爽口啊雞肉，爽口絕對。大家試下。係我而家係食咗好清甜嗰個無花果味。無花果味。同埋佢爽口，佢好爽口。我而家再試啖酒。油就係葡萄酒，其實主要嘅作用就係配餐，即係助餐，清新口腔用嘅。你成晚食肉，咁你飲啖酒咪清新啲咯。葡萄酒其實作用就係南澳島嘅肥蠔仔。呢一個蠔咧就係呢個質素嘅蠔咧，其實每年嘅產量其實係講緊係200零噸嘅啫。咁啊150幾噸都係出口，咁啊國內其實得40-50噸嘅。哦，咁呢10幾克我哋都食㗎。呢一個咧其實珍貴唔敢講，但係食味係一流嘅，即係你唔好睇咁細隻。呢一個咧又專門有一個美食嘅紀錄片咧，其實有講過呢一個地區嘅蠔嘅特色，佢就係蛋白質含量特別高。好肥嘅呢啲睇落去。係啊，好大隻。一陣間你試下唔使點調料，就係咁樣。食完個青口之後，你再飲一啖，你睇下嗰個味道又會有啲咩變化嚇。嗱，你睇到係咪粒粒都好飽滿啊？呢個脹卜卜㗎呢個。即使蒸咗過後咧，都係好飽滿、好大隻㗎。係啊，同埋咧基本都冇蒸爆，就係啱啱好。真係啱啊！原汁原味食一隻。你食咗呢一種鮮味咧，但係呢個鮮味會又明顯咗嘅，個甜味會明顯咗嘅。尤其你食完嗰個青口，你試試，尤其係飲完個汁水之後再飲。完全唔一樣。係啊，嗰種鮮甜嘅感覺會容易出到嚟嘅。而且我啱啱食完呢個生蠔咧，依家個口腔裏邊係充斥住嗰種海嘅嗰種鮮味。係啦。嚟啦，嚟啊！試試得㗎，嗱青口 OK 㗎啦。青口連埋汁水。先飲汁。係啦，冇錯，係好鮮味嘅。哇！呢個哇，好甜啊！鮮甜而且有少少蒜蓉嘅嗰種香味。係啊，冇錯，啲咁多就得㗎啦，唔好多啊。大小碗。係啊。咁我話點解叫大飯小碗？有膏有膏。哇！流晒口水。佢入邊啲膏係好綿滑、好豐腴嘅。你睇下，一般會嗰個價位就都唔會低㗎啦，嗰啲。佢要啲時間㗎，呢個係，因為佢個膏比較厚身啊。哇！呢一個係要點解嚟㗎？呢個係啊，會仲大隻好多㗎呢個。係呢個。
OK。好，仲有到咩食得？後邊係好甘香嘅，前邊就係爽甜，你試試個攞頭特別爽嘅，而且爽口啊！呢個又係。哇！呢個好多吉落去就知道佢唔係即係唔韌嘅，完全唔韌嘅。係啊，爽甜嘅。嗰個海鮮咧，佢本身淡味，所以咧需要嗰個芥辣豉油去提味。呢一個咧，其實就係西餐成日都會用到嘅白蘑菇，咁佢愛嚟墊住啲牛肉，愛嚟蒸得出嚟嘅效果就好正。西餐咧，佢好多時候就係成個煎到佢中間出汁，咁啊都好鮮味嘅。咁我就用佢嚟去蒸牛肉。桑拿牛肉就真係我哋首創嘅。我專門同嗰個牛肉嘅進口商，我哋一齊去研發。有明火，有鐵板，有過橋，有桑拿。都去試係嘛？係啦，試過晒之後就覺得桑拿呢一個做法 OK 咁啦。咁啊，最後定有呢一個。就一定要落啲黑胡椒，因為蘑菇都係偏寒濕嘅嘢，咁啊落啲黑胡椒落去，劈聲同埋就冇咁寒，加啲鹽啊都係提鮮嘅。嗱呢一個咧就係安格斯谷治嘅板腱，板腱嘅好處咧就係爽甜啊，肉質飽滿。然後咧安格斯嘅特色咧，和牛咧就係食清香，安格斯咧就食奶香。你一陣間留意一下呢個。安格斯牛肉嘅奶香同啱先嘅和牛嘅清香係有一個好明顯嘅區別。嗱，大家可以趁住呢個時間咧，再飲一啖紅酒，講下口，感覺下就係你而家口入邊油脂唔多嘅時候，一陣間食完牛肉再飲紅酒嘅效果，嗰種香滑嘅口感啊！喺個口入邊咧，你個油脂會豐富咗嘅時候咧，個單寧會柔滑好多，你會感覺到個酒會比而家飲會仲滑咗嘅。你有一排做到最極致嘅係一個牛肉部位煮1款酒。嚟啦 ，OK 㗎，快食 OK，嚟，食得生嘅食紅啲嘅，食唔慣咁生嘅食啡啲嘅，成嚿擺落口度照。哇！呢個飆下佢個肉汁肉味。哇！呢個比頭先嗰個會腍啲喎。你試一試，奶香會明顯好多啊！係，會潤滑啲。好重嘅牛香味，仲有少少嗰種牛奶嘅味道。可以去估下佢係一個咩部位嘅啫。我哋其實好多食材都係專門配搭過。最中意食乜乜菜？因為咧有一啲人咧，佢唔飲酒嘅時候咧容易流，你必須要有啲菜蔬去俾佢爽下口。即係好似嗰種午餐肉嗰種。試一試，我諗咧呢一個部位咧，你哋可能都經常會食到，但係你估唔到咧係和牛嘅呢個部位係會係咁嘅口感俾到你。攬嚟。你好嘢俾你估到。牛腩。呢一個係純種和牛 M9嘅牛腩肉，你試一試。呢個喺出邊係好少人會整嘅喎，聽講。係真係嘅。係。和牛嘅牛腩喎。因為貴。我哋呢度好多食材係直接唔易用嘅原因，都係因為貴。嗱呢個咧，因為薄切咧一陣間出嚟嘅嗰個樣咧，就唔會係話見到有咁多嘅紅色㗎，但係咧佢入邊仲係有肉汁嘅。嗱，你係會想像唔到原來和牛嘅牛腩係咁好食嘅。嚟啦，呢度咧係有好多人客咧，佢嚟食完之後，佢話：我講唔出係好食喺邊度，但係你啲牛肉就係靚，就係靚，就係俾人嘅好食。咁我食呢個半肥瘦嘅。冇錯啊，正。哇！呢個牛腩啊，超雲，係嘛？第一次食，點樣？哇！入口係融化嘅，簡直係嗰啲哇！肥嘅，香滑油肉。係。但係食落去我係唔會覺得好油嗰種肉。完全唔係一個級別，係咪？之前食開嘅。係。照你一路會 feel 到個肉汁出緊嚟。呢個湯咧就係用新鮮嘅無花果加雞殼，就係現煮出嚟嘅。每次就係上呢個湯底就係現煮嘅，我冇得加嘅。你要加我唯有再出個鍋底再煮嘅。呢個真係精華中嘅精華，包含咗頭先所有食嘅食材嘅嗰啲汁、
關鍵咧係新鮮嘅無花果，佢本身就已經好清潤，好清甜。呢個咧四季飲都非常好嘅呢個湯係。好，而且咧係對男性、女性都特別好。女性係喺懷孕前後可以大量嘅食新鮮無花果咧，喺懷孕期間咧就可以係預防妊娠嘅糖尿同埋妊娠便秘。然後咧喺生完之後咧，新鮮無花果係催乳嘅。男性嚟講咧，仲可以係預防嗰個結腸癌啦，同埋係預防前列腺嘅問題嘅。哇！真係哇，正唔正？哇！真係落鹽咩？我完全講唔出，大家快嚟試下就知道咩味道啦！呢個落鹽咩？說不出的味道。嚟花果，全部啱啱我哋食嘅嘢蒸氣出嚟嘅精華，試一啖。佢係同一樣嘢，乾果咧其實曬乾咗嘅無花果。我飲完，我已經成個嗰種感覺已經唔係我啦。新鮮無花果咧，哇！嗰種清潤清甜，升華晒。老闆娘啊，其實咧話有冇話點解突然間話教飲食嘅？其實都係諗住同大家一齊分享，即係我哋喺飲食方面嘅心得咯。因為我哋鋪頭嘅食材啊，包括酒啊，其實都係我哋即係核心嘅挑選嘅。一般咧，你哋食乜嘢就食乜嘢嘅。即係我哋唔認可嘅食材咧，我哋係我見咧，你對食咧係好有態度嘅，就話其實我已經覺得係對呢個食材咧係相比我哋更加有一個一定嘅一個了解啦。聽講老闆娘咧，你之前咧就唔係做飲食嘅喎，你係做一個中藥嘅喎。我係中藥學畢業嘅。中藥學畢業啊？係啦，但係咧，我哋做飲食咧，即係包括無論我係做西點好啊，或者係早餐好啦，我哋都會用做藥嘅良心去做飲食咯。哦，即係以健康嗰種食材為係。同埋好似話係聽阿老細講話，你都係一個舞蹈老師嚟嘅喎。兼職中大嘅。尊爸教練喎。其實都係同源啦，都係等人健康啦，即係食得健康，跟住咧就生活嘅態度健康。食得健康又加運動健康，係。大家如果想食呢個靚嘅牛肉、靚嘅食材，就呢個飲靚嘅紅酒，飲靚嘅葡萄酒，係啦，就呢個海珠區怡邦路呢度揾老細叫貨佬，認住